送啲大姑咁咯。哦，大姑啊，啲大姑唔係好人啊你。係好人，真係咁，因為我家婆依家病咗，我自己一個人服侍好辛苦咁咯。咁啲大姑點解唔幫嘅？我都唔知點講，我哋呢啲地方啲風俗，話啲大姑奶哋話怕來到碰到嘅阿媽死唔好，生點樣碰到自己嘅老母死唔好咧？我覺得好奇怪噶。咁佢哋死嘅時候咧，我就係咁，我就想連上嚟聽聽你嘅意見，俾啲意見。我今晚就好耐，我見到你好委屈，你應該想喊咁樣，好委屈，好辛苦，因為我一個人，老公又冇咗。嚟，乖，冷靜下，你老公去咗邊度？你老公走咗啦係咪？老公因鬼前年走咗。啊，你，等下先，控制下情緒，如果咪風噶。好，好乖下，我抱抱你，你喺陽光係咪？係啊，我舊年同我華哥啲年就講咗呢啲事。舊年啊？係啊。你老公係點樣走噶？老公係肝癌啊。哦。醫咗3-4年，後尾前年12月，農曆12月20都走咗。哦，前年嘅農曆20號走咗。你好啊，Bill。然之後你而家個仔女有幾大個啊？遠方的他。我仔依家大呢個都有30咯。細嗰個咧？細個都有25咯。細個有25，佢哋成咗家未啊？係啊，就係未成家，所以呢，我自己服侍我家婆真係好辛苦啊！佢依家發奶床又着啲尿包啲尿褲咁咯。佢係癱瘓咗係咪？癱嘅又唔係癱，哎呀，佢係條腰痛，佢起唔到來咁。反正佢91歲啦，攬到今年咁咯。你咁樣得唔得啊？如果你話好攰嘅，佢哋唔願意嘅，你不如叫佢哋夾錢請個護工啊！我就係想咁咯。你直接同佢傾得噶啦。嗱，你話個老母係你嘅，咁我老公走咗啦。咁如果你哋話唔輪流照嘅，就夾錢啦，夾錢請個護工啦。我想叫佢哋咁啊，今晚我就發短信俾佢啦。我幾姊妹有個群啊嘛。係。我就話叫佢送去養老院咁好啲咯。送養老院咧，佢哋肯定唔肯嘅。做乜唔肯啊？養老院一樣服侍都好嘅，因為我自己嘅晚黑啊，1到點幾鐘就叫要食啊，又叫乜嘢咁一晚都叫住，我都冇得嘔覺瞓，好辛苦啊真係啊！可唔可以送養老院咧？咁你可以問下嗱，咁老人家都希望老有所依嘅，咁佢哋嘅心態係點樣咧？老人家肯定唔想離開屋企噶咯，係嘛？老人家佢係思想正常嘅，係咪？係佢反正佢就係唔知佢就係突然間求年咁。佢而家係老人痴呆。係咪？有少少咁咯，又唔係好痴呆，有時咁咯。你咁樣啦，你請個阿姨翻嚟護理或者係輪流啦。我自己出錢，我出唔。係啊嘛。你叫佢夾錢啦，如果唔得嘅就去法院起訴啦，只能夠咁樣嘅啫喎。你好聲好氣同佢哋傾，你話我真係頂唔順啦，你自己都知啦，我都難受。唔係真係我好辛苦嘅，仲叫佢一日3餐俾佢食都500冇所謂啊！佢晚黑都叫佢，我真係一覺都冇得好瞓㗎。一下你着啲尿包俾佢，佢又成一晚佢就抹開吸呢啲尿呢啲嘅全部都出嚟用，抌咗入邊去咁，全部成張床都濕齊咁咯。我都唔知點搞嘅，所以講我好攰啊！但係老人家亦都好無奈嘅，係咪啊？咁我知嘅呢啲嘅係好無奈，即係我又想叫佢啲女幫手輪流服侍咁咯。咁佢啲女點講啊？輪流服侍？今日我叫講咗一個嘅講，啲女點服侍啊？咁樣我咁你話俾佢知啲女點唔服侍咧？大家都係仔女係咪？咁我自己都好艱難，我真係頂唔順，唔係話我唔服侍個家婆。係我自己都頂唔順，你叫我點樣？你話做女嘅係咪唔應該服侍自己㗎？係嘛？
係啊，舊年本來我舊年我都想出去打工嘅，咁佢睇到佢老人家一個人喺屋企，我都唔放心啦，帶佢出佢又唔出，咁我都陪咗1年嘅喺屋企，喺屋企做嘢好低工資㗎，冇乜嘢錢㗎。你今年幾大啊？我73㗎咯。73年54歲咯，哇姐姐你有福報嘅，你好好地照顧個老人家啦。咁如果你話你頂唔順嘅，實在頂唔順嘅，你話你不如咁樣啦，你哋兩姊妹啊一人嚟1個星期都好啊。嗱，咁你我10幾日我照顧你哋，每人嚟1個星期就得啦。佢都有5個女嘅，有1個走咗，依家都仲有4個。咁有4個嘅咪每人出800蚊咯。我想叫佢出300-400蚊俾我做生活費，一個人夾300-400都好一個人，我就唔使去廠做工啦，冇咁辛苦，日頭嚟有一覺口飯咁啊嘛，我都唔知點同佢開口。直接講得啦，你話呢，我照顧唔到，我又冇生活費，你咁樣嗱，要麼呢就放去邊度啦？其實你個目的就係我唔想出去做嘢啦，我想專職照顧佢，你哋每人呢俾400蚊我就得啦，係咪？做嘢我想出去㗎，喺屋企真係好辛苦嘅。直接開口啦，傻豬嚟嘅，直接開口啊，一人500啦。一開就好呢，就冇姊妹情咁咯。咁你要呢啲姊妹情攞嚟做乜嘢先啦？佢明知道你咁難噶啦，或者你話你請人咯？因為我已經點講呢？之前我老公咁嘅都醫咗好多錢啦，醫咗幾年。咁佢有冇幫手啊？佢哋點講啊？會一次翻嚟咁樣，俾1000蚊佢細佬咁買啲生活費，一買啲做啲生咧補飯咯咁咯，好似佢有乜嘢幫啊？幫唔起，幫唔起嘅，不如咁樣啦。你話嗱你哋都知道，我又要去做嘢，晚上我真係照顧唔到，我不如全職照顧你阿媽。如果你哋驚住乜嘢嘅，你哋每人俾400蚊我，或者呢，我就出一部分，你哋又出，我請個護工，我就出去打工。嗱，你咁樣都得。如果唔係，我橫又死，掂又死。所以我都唔知點。直接講啦，阿姐姐。我諗咗好耐，我今晚我先發短信上個群。你發個信息過去而家？係我發咗俾佢哋啊，唔知佢哋點識，我叫佢來我屋企商量下咯，我咁咯叫佢。你直接咁傾唔得嘅，連埋上嚟啦！我呢個直播間，我哋一齊傾幾姊妹。我下次睇下佢哋點講先咯哦。你睇下佢直接連上嚟啦，你哋嗰度都大把人聽我直播嘅。係啊。好唔好？佢呢啲佢有啲好老噶啦，有啲60-70歲啦，睇呢個。咁60-70歲佢有冇咁嘅經濟能力先？佢屋企都佢啲仔女都幾有下嘅，個老公仲做奶水嘅。500蚊都俾得起啦，係咪？個個都比我好多啦，即係人哋。我唔知佢哋俾唔俾啫。老都要俾噶，因為佢自己嘅老母。我想問下你，你哋嘅老母有事嘅，你會唔會睇你老母？快啲出聲！如果法律上講來嘅呢啲係咪應該嗰啲？應該出嘅，佢哋要出嘅，法律上係一定要出嘅。我做新抱嘅，我都話我俾老咁嘅，依家有4個女。咁你咪出翻你老公嗰份咯。嗱，你睇清楚直播間嘅評論啊啦，一人出1000都得啦，每人2000就冇噶啦。我都想話5飯分咁咯。啊？我都叫佢，我想咁叫佢5飯分，唔知佢哋肯唔肯咁。你唔使肯唔肯噶，唔肯嘅咧，你就話我真係頂冇順咧，我都唔想搞到法院見，係咪？你先禮而後兵咯。係啊，我都唔知點分啫，你自己好似隻烏鼠咁樣，你縮嚟縮去，越縮越後，係咪？你唔能夠今日你有咩唔出聲、唔開心嘅，你咪直接講咯。我覺得好煩嘅，多謝金家仔，真係嘅，忍喺個心裏邊幾煩啊！有時咁咯，好似一開聲啦，大家好似又搲爛塊面咁又。你好開心。